如果有一日太陽突然消失，地球大概要8分鐘之後先會知道，因為太陽光要行8分鐘先去到地球。但係太陽真正死亡嗰日唔會係突然熄燈咁簡單，佢會先慢慢變光變大，最後膨脹成為一粒紅巨星。到時水星同金星基本上都走唔甩，地球亦都有可能俾太陽嘅外層直接包住。就算地球最後冇真係跌入太陽，到時海洋、大氣層同埋地球上面嘅生命亦都早已經唔存在啦。不過太陽最後就唔會發生所謂嘅超新星爆炸，更加唔會變成一個黑洞。佢最後只會剩低一粒大約地球咁大，但係個密度高得驚人嘅白矮星。咁你就會問啦，點解同樣都係恆星，有啲死咗之後就會變白矮星，有啲就會變中子星，有啲咧先會變成黑洞嘅呢？咁呢條片呢，我就由太陽出世嗰刻開始，用太陽做主線，講一次恆星係點樣出世，點樣掙扎求存，同埋最後咧係點樣死法。By the way，如果你未 subscribe 嘅咧，就希望你 subscribe 啦。咁之後咧會繼續有唔同嘅物理啊、數學同埋你諗唔到嘅話題咧，同你分享嘅。咁我哋依家去返正題先啦。我哋先講下一粒恆星係點樣出世。佢唔係本身就一個硬殼，再有人咧爬入去中心點着佢，令到佢咧識得放光。佢其實最初只係一大片非常冰冷、非常稀薄嘅氣體同埋塵埃。我哋叫呢個做分子雲。如果分子雲入面有一個位置嘅密度係高咗少少，咁重力就開始將附近嘅物質拉埋一齊。咁當啲物質越聚越多，重力咧就越嚟越勁，於是更多氣體咧就會跌向個中心，而物質一路跌入去，重力位能就會變成熱啦。咁個中心就越縮越細，越嚟越熱，就形成咧一粒叫做原恆星，英文叫做 protostar。而喺呢一個階段咧，粒星仲未係真正嘅恆星。因為佢主要係靠收縮放熱，核心仲未開始穩定做到核聚變，要直到個核心溫度升到大約1000萬 Kelvin， 存在於核心嘅氫氣先有機會克服唔同氫原子入面質子同質子之間嘅排斥力，於是咧先可以開始融合變成氦氣，由核聚變可以自己供應能量嗰刻開始，呢一粒星先真正成為一粒主序星，英文叫做 Main Sequence Star。而太陽大約就喺46億年前就係咁樣出世啦。而一粒恆星由開始出世嗰刻，其實就一直打緊一場拉鋸戰。大家都知道有質量嘅物件就會受到重力影響，其實恆星都唔一樣。太陽每一層物質都受到其他物質所吸引，全部都想向咗中心跌，所以你單靠向入面嘅重力咧，太陽應該會一路收縮。但係太陽個核心就非常之熱，而且做緊核聚變，產生輻射同埋高溫氣體，從而帶來一個向外面推嘅壓力。當呢個向內嘅重力同埋向外嘅壓力大致平衡，咁粒星咧就可以保持穩定啦。咁呢個時候就達到一個叫做流體靜力平衡，英文叫做 hydrostatic equilibrium。咁所以太陽唔係一嚿永遠都唔變嘅火球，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精密嘅自我調節系統。假如個核心稍為收縮，咁個溫度同埋壓力咧就會上升。咁個核聚變咧，亦都會加快將粒星咧推返開嘅。但係假如膨脹得太多，咁個核心咧就會冷卻啦，核聚變就會減慢，咁個重力咧又會將佢拉返入去。咁太陽依家去到咩階段，同埋做緊啲咩呢？咁太陽依家其實係處於個主序星階段啦。咁個核心主要就係透過核聚變，將4個氫原子變成一個氦原子核啦。但係反應前後嘅總質量咧就唔係完全一樣嘅。有一小部分嘅質量會消失啦，而根據愛因斯坦嘅 E 等於 mc²，呢個質量差咧所帶嚟嘅能量就可以轉化成光、熱同埋其他形式嘅能量。咁所以太陽唔係一般意義下嘅燃燒，平時我哋見開嘅火焰只係化學反應，但係太陽核心做緊嘅係核聚變。咁兩者嘅能量尺度咧就係差好遠。而喺呢一刻，太陽大約46億歲。佢仲可以穩定多大約50億年左右啦。雖然我哋成日話太陽依家好穩定，但係佢嘅亮度其實會隨住時間慢慢增加。而早喺佢去到紅巨星之前，地球表面嘅環境已經會因為太陽越嚟越光而變得唔適合生命㗎啦。咁當然啦，到時我同你都一定已經唔存在啦。而去到50億年之後咧，太陽核心可以用嚟做核聚變嘅氫氣就會越嚟越少啦。而當核聚變減弱之後，向住出面頂嘅壓力就會下降啦，咁個重力就會開始佔上風。
當個核心一收縮，溫度又會再次升高，於是核心外面嗰一層仲有少少氫氣嘅，咁又會開始更加猛烈咁樣做融合啦。咁呢一層我哋叫做氫燃燒殼。嚟到呢一刻，咁個殼就會釋放大量嘅能量，將太陽嘅外層推到非常之遠。咁結果係太陽個核心其實就收縮緊，但係整體嚟講咧就係膨脹緊，表面個溫度咧就下降，顏色就變紅，從而成為一粒紅巨星。咁到時太陽嘅半徑咧就會大到吞噬咗水星同金星。至於地球會唔會直接被包入太陽入面，更加精確嘅答案仲係會牽涉到太陽質量點樣流失啦。地球個軌道向外移得幾快，同埋太陽外層阻力等等嘅細節。咁當太陽變成紅巨星之後，太陽嘅核心就會繼續收縮同埋升溫啦，最後就會點燃氦氣去做融合，將氦氣變成碳同埋氧氣。咁嚟到呢個階段咧，太陽就可以暫時重新建立平衡。但係太陽嘅質量咧始終太細啦，佢嘅核心係唔可以升到足以穩定融合碳嘅溫度。所以當氦氣亦都用得七七八八，太陽就冇下一級核燃料咧可以接力，之後太陽就會進入一個非常之唔穩定嘅階段，個外層可能一下膨脹，一下收縮，再加上強烈嘅行星風將大量氣體咧拋向太空，咁呢啲被拋出去嘅外層，再受到中心高溫核心照射，就會形成一個發光嘅氣殼，我哋叫呢啲做行星狀星雲。個名咧其實同真正行星咧就冇關嘅。只係以前班人用望遠鏡睇佢，覺得好似一粒圓形嘅天體，而最中間剩低個核心咧，依家咧就係一個碳氧核心啊嘛，咁就係我哋所謂嘅白矮星啦。咁佢個大細咧，大約同地球差唔多啦，但係仍然可以保留太陽一半左右嘅質量，咁所以個密度咧就係非常之高。咁白矮星咧就已經咧個核心唔再做核聚變噶啦，佢之所以仲會發白光咧，只係因為佢啱啱形成嘅時候仲係非常之熱。咁喺之後個幾十億甚至係幾百億年咧，佢只會慢慢將呢啲熱咧放走晒，就變得越嚟越暗。咁既然白矮星已經唔再做核聚變，咁點解佢唔會繼續塌縮咧？咁呢度就要講少少量子力學啦。因為咧 Pauli exclusion principle， 咁中文叫做泡利不相容原理啦。咁對於電子就唔可以全部逼入去完全一樣嘅量子狀態嘅。咁當一件物質咧被壓到非常之密咧，電子就會產生一種抗拒，唔想俾你再壓落去。咁呢樣嘢咧叫做電子簡併壓力，英文叫做 electron degeneracy pressure。咁對太陽留低嘅核心嚟講咧，電子簡併壓力咧已經足夠咧可以頂住個重力，所以個收縮就會停喺白矮星嘅階段。但係呢一種支撐咧唔係無限勁嘅，白矮星咧係有一個大約1.4個太陽質量嘅上限，叫做 Chandrasekhar limit。假設當粒白矮星超過咗呢個質量咧，咁個電子簡併壓力咧都頂唔住個重力噶啦。不過太陽死咗之後，佢個核心就會遠低於呢一個上限，而且喺太陽變成紅巨星嘅階段，已經有大量嘅外層被拋咗出去，所以佢根本冇條件繼續塌縮成為中子星，更加唔需要講會唔會變成黑洞啦。咁點解恆星嘅終極命運會同每個質量有關呢？因為質量咧就係決定個核心可以壓到幾熱啦、幾密。亦都決定一粒星最後可以融合到係邊一種元素嘅。好似太陽呢一類低至中等質量嘅行星，最多咧就係可以做到氦氣變成碳同埋氧，之後咧就冇力咧再點燃啲碳變成更加重嘅元素，所以最後就會停留咗喺白矮星嘅階段。咁對於一個大概細過8個太陽質量嘅行星，多數都會行呢一條路。但係更加大質量嘅行星咧，佢哋嘅核心溫度就會高好多啊！咁咧仲可以由碳一路咧燒到落去變氧啊、silicon 啊，甚至乎咧就去到鐵啦。咁但係咧鐵咧就係一個關鍵嘅終點啦，因為當你想融合比鐵更加重嘅元素嘅時候，呢個反應就唔係再係咧釋放能量，反而係要吸收能量咧先會做到。咁當個鐵嘅核心越嚟越大咧，核聚變咧已經頂唔住個重力，咁個核心就會喺極短時間入面收縮，咁個外層咧亦都會發生所謂嘅超新星爆炸。咁超新星爆炸之後咧，如果剩低嘅核心冇咁重，咁個物質就會繼續被壓，咁咧變成中子星。如果個核心再重到連中子之間個 degeneracy pressure 都頂唔住個重力，咁先會繼續塌縮成為一個黑洞。當然啦，以上嗰堆數字咧，只有為咗方便做科普提出嚟嘅分界啦，唔係一條鐵一般嘅定律嚟嘅。因為粒星原本點樣自轉、金屬嘅含量、質量嘅流失，同埋咧佢做超新星爆炸嘅時候嘅強弱咧，
同埋佢附近有冇第二粒星喺佢隔離，都可以改變佢最後嘅命運嘅。咁太陽嚟講，有冇辦法將佢變成黑洞呢？理論上係可以嘅，因為如果你有辦法將任何質量壓到入去一個足夠細嘅範圍咧，都可以變成黑洞嘅。咁以太陽嘅質量嚟講咧，你有辦法將佢壓到一個半徑大概係3公里嘅範圍以內咧，佢咧就會變成一個黑洞啦。但係正常行星嘅演化就唔可以俾你咁壓噶嘛，而且太陽唔夠重，所以個核心咧就去唔到鐵呢一步。咁所以太陽咧就唔會變成黑洞，而且由佢出世嗰刻開始，佢嘅質量咧就已經決定咗佢嘅終極命運，大概就淨係行白矮星呢條路啦。咁嚟到最後俾個總結啦，太陽最初咧就係由分子雲塌縮而成嘅，當個核心夠熱之後，就開始將氫氣融合變成氦氣，進入所謂主序星，而由核聚變帶嚟向外嘅壓力，就可以咧頂翻住向入面拉嘅重力，咁咧就保持平衡。咁所以太陽可以穩定發光幾十億年。但係當核心嘅氫氣耗盡，咁個核心就會收縮，但係外層咧反而就會膨脹咯。咁太陽就會變成紅巨星，咁到時就會吞噬咗水星同埋金星啦。地球去到嗰刻都唔再有任何生命噶啦。咁之後太陽就會融合個氦氣啦，掉走咗外層，就形成一個行星狀星雲。咁中心咧就剩低一粒好似地球咁大嘅白矮星。咁如果你中意呢一類科普影片嘅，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啦。開咗學之後咧，小弟嘅工作咧就會比較繁重啦，但係都會抽時間繼續整片嘅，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